10蚊4個，10蚊4個靚橙。靚橙。你坐低啦。好啊。嗰個擺。唉，都好攰啊。好熱啊！嗬。係啊。喂，做咩啊？收陀地啊，過嚟！喂，呢度走鬼檔嚟個心咧。好打我仔啊！好嘅，喂，咁即係俾啊，收，喂，放手啊！仔啊！打，俾你打，繼續打！哇！鬧市打交啊！好彩係拍戲咋。William、陳偉霆、曾國祥同埋譚耀文等等喺旺角女人街拍攝英皇電影扎職。呢套電影就講述 William 同佢媽咪雪梨喺女人街開檔，被黑幫收數兼且毆打，最後搞到要譚耀文出面平息啊！嗱，你頭先咪見到 William 俾人打心口，仲要噴血趴街嘅。你唔講話拍戲嘅話，我真係以為 William 俾人打到噴血啊！所以咁逼真到警察都要到場了解。William 就話開工開咗幾日，日日都係俾人打，就算加咗 pad 都冇用，打到依家心口都好痛啊！有場戲就俾阿 Deep 打嘅，其實可能拍唔慣咧，我自己剪咗 pad 噶啦。咁但係我諗都打咗我10幾剔啊，10幾20剔啊。佢同埋其他一啲古惑仔去打我諗都打咗6、7個鐘。哎呀，你心口痛啊？阿 Sa 嘅心仲痛啊？有冇叫佢呵返啊？唔使呵，呢啲男人片嚟噶嘛，自我安慰得噶啦，我呢啲。